早晨啊！早晨，你平時有冇食茶餐廳㗎？有嘅，咁喺曼城有冇食過？曼城有嘅，幾多次？好似$100港紙內咁樣咯。咦，我講係食咗幾多次喎？你有幾多錢啊？定係講 pounds 咧？10 pounds 左右啦。唔係啊，我係問你喺曼城住咁耐啊，食咗幾多次茶餐廳？哦，食咗幾多次？瞓醒未啊 Henry？ 香港嘅茶餐廳咧就排隊執笠，英國嘅茶餐廳咧就越開越多。今日 Henry 就試下一日3餐喺曼城還原，每一餐都食茶餐廳。行啦。我哋點解會拍呢一集呢？就因為我哋發現曼城嘅茶餐廳已經越開越多，就咁睇已經多過15間啦。所以今日我哋就會分3餐，早午晚餐都去香港嘅茶餐廳，俾 Henry 試下睇下曼城嘅茶餐廳還唔還原到香港感覺。第一間就係佢啊，打等。有冇啲你想食嘅嘢啊？有嘅上餐咯，我想食上餐。我會想食雪菜肉絲米，唔係肉米絲咩？即係唔係雪菜肉米絲咩？本身點叫㗎？肉絲米定肉米絲啊？其實我覺得大致上嗰個分類咧都同香港差唔多，不過咧佢唯一冇嘅咧就應該係包咯。咁但係你話要上餐咧，好多眼嘅位置就已經見到，跟住都係有啲碟頭飯啦，跟住有啲麵啦，下午茶餐啦，同埋有啲小食嘅。其實大致上我就覺得冇乜分別，咁但係選擇就一定冇好似以前香港茶餐廳咁樣成枱都係 menu 咁多㗎啦。想要上餐，係咪話沙爹牛一定要嗌？係啊。咁沙爹牛一個 A1，煎蛋啦唔該。有冇凍檸茶？好啊。跟住可唔可以少甜多冰？少甜多冰。係。好，mark 低咗。唔該晒。開 TV 啊嘛係咪啊？可以試下。係啊，後面就播咗開 TV 咁樣咯，都聽到啲廣東話聲。如果你思鄉嘅話咧，都可以喺度聽翻自己熟悉嘅語言咁樣咯。想支持 BBO 好簡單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通常喺香港咧食茶餐廳咧，咁咧就會有杯茶啦，跟住咧大家就會懟一啲餐具落去咧，就當洗咗。咁但係呢度咧就好似去蕪存菁咗，冇咗呢個習慣。呢個就係一個完整嘅上餐。如果有火腿咧，就可以整火腿蛋。睇落就咁睇落去咧，我自己就會覺得冇乜分別咯，同平時食開喺香港咧就差唔多嘅。視覺嘅還原度咧，我都會俾9分。你對沙爹牛麵有冇要求㗎？使唔使一丁底嗰啲㗎？其實如果我對沙爹牛麵，我就係希望個牛肉咧嫩滑啲咯，個肉質。咁呢個我都覺得係，即係茶餐廳嚟講咧，我覺得係好味嘅。麵更加唔使講啦，我估佢係出前一丁。如果話咧擔心喺香港咧食唔到你想象中嗰個沙爹牛肉麵咧，其實係唔使擔心，因為我覺得食落去咧真係還原度咧都有7、8成。即係你意思係喺香港食唔到唔使驚，可以飛過嚟食？唔係有意思。如果住喺度嘅香港人咧，擔心咧喺呢度食唔到自己掛住嘅味道咧，我覺得呢度都食到嘅咁樣。可能食完啦，點啊？你覺得呢個早餐嘅還原度可唔可以還原到香港茶記早餐咧？我覺得都還原到8、9成，都似嘅咁樣咯。咁唔似嗰2、3成喺邊咧？我覺得係杯凍檸茶唔係好似咯，因為我覺得佢個茶底就唔夠濃，唔夠我喺香港飲嗰種香咯，同埋佢冇我成日好中意食嘅公司三文治。不過但係如果過口癮嘅話咧，我覺得係都做到嘅。老闆同我哋講，呢一間餐廳有90% 嘅顧客咧都係香港人嚟嘅，所以口味盡量都係貼近香港。始終外國人同埋香港人嘅口味唔一樣，如果要就埋佢咧，佢就覺得有機會會兩頭唔到岸，所以專心做好香港味道。食完早餐做咩？食完早餐就落一落格咯。梗唔係啦，係咪啊？跟食晏晝啦。但我哋已經嚟到第2間啦，我哋已經嚟到跑馬地啊！
咁你平時喺香港啦，食茶餐廳有食 lunch 噶嘛？你話係啊，我中意食 lunch。咁係咪都會嗌翻茶爹牛麵？唔會啦，唔會啦，要試新嘢嘅人要茶爹牛肉包又有，哇！利泰苑炸雞韓式都有。跟住我見到咧，其實佢成個 menu 咧係比起頭先嗰間好似再多嘢食啲，特別係有多士啊！即係咧，有時你掛住香港嘢食咧，你會好想食多士喎。咁呢度就滿足到你咯。因為佢仲有屋村野味沙爹拼盤，屋村喎，真係點咧？因為我嗌咩味？嚟到茶餐廳冇理由唔嗌乾炒牛河嘅。呢個可能7成次啦。喺香港食嘅乾炒牛河咧，通常係會好多油，同埋佢啲河粉係冇咁煙韌。呢個就好似煙韌啲啲，就覺得佢唔算好多油咯，即係唔會一食落去咧啲油張住個口。我覺得佢個牛肉就唔夠佢個麵咁出色咯。食呢個乾炒牛河係最主要都係想食到佢嗰陣鑊氣啊嘛，呢個就爭少少。不過但係過口人嚟講咧，我就覺得佢都有7、8成，但係好味嘅，我覺得都。喺香港晏晝咧食茶餐廳，你會唔會食乾炒牛河㗎？晏晝我唔會食乾炒牛河，如果唔係咧會好眼瞓㗎，食完唔得㗎。成碟碳水飯咪會超眼瞓，點做嘢之後，我要做嘢咯，有嘢食啊！係工作係未完成嘅，我哋嗌咗一個香港茶餐廳一定會見到嘅西多士，嚟試下佢，興奮啲講，嚟試下佢。誒，睇下先，睇下佢入面有冇咩乾坤。我係會想偷睇下佢有幾多花生醬。都 OK。呢個多花生醬呢個。呢個多花生醬啲咧係好好味喎，幫你哋切埋好冇？喂埋咯。咩啊？餵埋？唔包嗰啲啊？哦嘅 version 咧？哦，佢嗰陣。呢杯咧就係三色鴛鴦 ，try。其實我平時咧就唔係特別中意飲咖啡，咁但係呢個咖啡咧，我飲落去咧係個味都幾平衡咯，即係少少甘甘酸酸，再加啲甜咧，係幾易入口嘅對我嚟講都。拉茶味就唔係好出喎，反而我覺得佢最出係咖啡味咯。會因為你冇攪勻，都有可能，咁攪勻啲咯。你俾我試下佢話俾我唔會飲佢啲飲用嘅，我知你想點㗎嘛。唔係喎，好飲喎。我幾時有話唔好飲啊？我話好飲，但係我個人口味中意未攪勻嘅時候。哦，我知點解好飲啦，因為佢飲過。我加咗料啊嘛，係嘛？因為加咗料。好核突啊！你哋公開講啲咁嘅嘢。你覺得還唔還原到香港下午茶嘅 lunch 咧？呢度我覺得咧，佢係還原到香港下午茶嘅 lunch 嘅。咁我最中意食咧都係佢個西多士啦，因為咧佢有好香濃嘅花生醬啦，跟住有啲鹹鹹甜甜，咁成個味咧係勁平衡。不過但係咧，如果你話嗌啲炒嘢咧，我就覺得好似唔夠鑊氣咯。但係好食嘅，只不過係可能我會想有埋鑊氣多啲咯。跑馬地冰室嘅老闆咧同我講啊，大部分嘅客人咧都係嚟自香港，有8至9成咁多㗎。
佢整嘅餐單咧都係為香港人而設。佢更加話有唔少嘅人咧係會由倫敦專登坐車咧上嚟曼城試下佢嘅手勢咁話喎。佢更加同我哋講嚟緊仲會開更加多鋪頭喎，下次再去試下啦。食完午餐同埋下午茶，你覺得要做咩啊？食晚餐啊嘛。梗唔係啦，我哋唞下先啦。哦，好喎。落咗格未啊？到咗啦。咁係時候出發咯。到啦，街牌。呢間嘢你有冇嚟過啊？冇，因為咧次次行咧都係大排場。呢間咧個 menu 咧係咁多間最後嘅，佢係直情有埋燒味。不過咧，我已經唔使睇呢個餐單，因為我已經諗好咗，就係揀焗豬扒飯配凍奶茶。你喺香港有咩情況下會食茶餐廳咧？夜晚餐？約咗朋友咯，通常譬如，因為我以前咧會約啲朋友即係上去 studio 度傾偈玩咁樣啦。咁去 studio 之前咧就會去附近嗰間冰室食嘢咁樣咯。有時就可能會嗌外賣上去，跟住杯凍檸茶未飲完就攞埋上去咁啊，好開心咁樣。個朋友係男定女？女嚟嘅。係我嚟嘅，真係唔好意思。好煩啊！冇不停出現。就咁聞咧，都聞唔到好香番茄醬同芝士嘅味咯，即係佢嘅醬汁應該好夠味，好濃。試下個豬扒先，佢肉質咧都易咬嘅，所以我要試一啖個飯。第一啖係好濃嘅番茄味，佢係偏甜嘅番茄汁。因為我平時喺香港咧，都比較少食豬扒飯，因為我係好怕滯啦。而呢個豬扒飯呢個豬扒咧，佢好似係用瘦豬扒，咁就食落去冇咁肥膩咯。我自己覺得，唔知佢拉到幾高咧？喂，好高喎！係喎，呢個咧焗豬扒飯有菠蘿㗎。啲人話咧，焗豬扒飯如果個汁咧有菠蘿係會好食啲。佢就偏甜，都開胃嘅。但係我會個人口味中意酸啲嘅番茄汁。頭先你話一到嘅時候有一樣嘢好似香港茶餐廳喎，就係佢用鐵嘅杯啊！唔知咧，我個人咧見到用鐵杯裝住嘅凍嘢飲咧，我會覺得好飲啲。咁呢杯我係嗌咗凍奶茶少甜嘅。的確少甜，幾好飲喎！點先叫好味嘅奶茶？你覺得 Hillary 標準？叮叮，茶膽要好香咯，跟住飲到香嘅奶味。呢個似喎，呢個似喺香港飲到我覺得好味嘅嗰隻奶茶喎。呢個係好飲喎。人係有兩個位嘅，一個係甜品嘅位，一個係正餐嘅位。Google review 度都見到啲人話呢個好好食。真係好食呢個。呢個係一食落口，擺落口已經係花生味濃到乜咁喎！哇！你哋要試呢個真係。要學下嚟㗎，要學識呢啲嘢。問你一條好殘酷嘅問題，最能還原到香港嘅味道，今日3間你覺得係邊間？我覺得係我哋頭先食嗰間九龍冰室。首先，因為我係好注重嗰杯嘢飲嘅，咁我啱先點嗰杯咧就係凍奶茶，咁佢嘅茶底咧就係喺咁多間入面咧，我自己覺得就最濃咯。而佢個焗豬扒飯咧，我係覺得唔滯啦，同埋佢個飯咧直情係有炒過咯，即係佢係一個炒飯，仲加咗蛋啦。過口癮又或者想食翻香港嘅味咧，我覺得係食得翻嘅呢度。我覺得都有
縱觀都有70%嘅，我覺得。即係你喺度嘅話，就要考慮埋交通咯，因為佢始終唔係話你落樓下就有得食啦，你始終都要揸車啦。譬如可能20分鐘去另一間茶餐廳，如果你要車程嘅話，就難啲做到咯。價錢咁佢就一定點都會比香港貴啲嘅，咁但係呢個係正常嘅。仲有咧呢個可以還原香港嘅感覺就係我可以打飽，即係啱先，因為我都真係飽，食咗3餐喎。覺得咁好係咪因為你中意嘅人一齊食咧？我哋咁樣係啊。呢首咩啊？我認得個旋律。呢首歌係咩嚟㗎 ？Warrior。係咯，係喎，啱先咪就係唱呢首咯。我真係識㗎，只不過我記性差。你最中意邊首歌？邊首 Warrior。啊？頭先嗰首咯。邊首啊 ？Warrior 咯。Warrior。